升學方面，呢個 TOEIC 嘅考試算係就業嘅英文能力嘅一種肯定啦，令我對未來揀科都有信心可以應對一啲。我嚟自仁濟醫院和合商中學，我個名叫周彥毅，讀 Form 6，依家已經畢咗業。當然係好開心啦，因為都知呢個 TOEIC 呢個獎係全世界都認受性好高啦，有一個足夠嘅信心係，就算出嚟做嘢，我嘅英文都係有一個足夠嘅水平。好似我啱啱講呢個 TOEIC 試都係俾咗一個檢視自己嘅英文程度喺邊啦，尤其是 listening 同埋 reading 可以認識更多嗰啲practical 一啲嘅 vocabulary 啦，對我 DSE 嘅準備都幾有幫助。升學方面，呢個 TOEIC 嘅考試算係就業嘅英文能力嘅一種肯定啦，令我對未來揀科都有信心可以應對，例如要用英文嘅一啲醫療行業，甚至係一啲商科都可以有更多選擇。我最想多謝就係校長同埋老師俾呢個機會我去參加TOEIC嘅考試啦，都好多謝我嘅屋企人支持我。